100% 和牛漢堡，意大利酒吧提魚蒜蓉醬沙律。今次你介紹呢間位橫濱地標廣場落地下2樓，食和牛漢堡意粉。咁我哋 Go！啲裝修成間意大利酒吧咁，都有好多款嘢食，話明吧酒梗係唔少得。今日主角喺你面前整俾你睇，哇！呢個芝士魚睇到都流晒口水，幾大都飲翻杯先啊！日本小姐姐叫咗杯Mojito，睇佢個樣就知塊和牛漢堡都幾大塊，睇下你想原塊食定攪散佢，試試先，味道唔錯，俾個近鏡你哋睇下，和牛就是正des，白飯與番茄披薩，雖然冇芝士，但一樣有好多調味料。日本小姐姐佢話佢好中意提魚蒜蓉醬沙律同埋塊餅乾一齊食，呢個有驚喜，推薦2個人夜晚食咗5000yen多啲，睇到最後記得讚埋好，巴女爹都知咯，下次再見。